有報道話，全國人大常委會會將反外國制裁法納入基本法附件三。全國人大常委譚耀宗話，暫時只係收到議程，未知會納入邊條全國性法例。又話極唔願意見到制裁。既然美國搞啲咁嘅制裁嘅霸凌行為，咁中國嚟講亦都冇可能乜都唔做，咁所以出現呢啲嘅情況咧，我自己係覺得咧冇辦法，呢啲係美國方面逼成。